大家好啊！咁咧就12月23號，咁啊以前咧幾廿年前咧，咁今日咧叫做火雞馬嘅，咁啊當年咧就係話嗰啲馬房咧就會有啲馬咁啊，一谷起晒就俾啲馬房員工即係去投注，咁啊通常都會贏或者披士，咁咧就或者即係當時以前咧嚇。嗰啲馬咧，尤其是跑快活谷咧，夜馬咁快活谷啊出10隻8隻嘅啫嘛，有陣時當然就如果係跑聖誕咧，咁啊都係會出足嘅。咁傾向熱門，咁啊因為啲員工咧就買咗佢愛嚟過聖誕，咁啊其實都非常之準成嘅。咁啊，但係而家咧係冇火雞馬嘅，日日都係火雞馬嘅，即係你應該明白啦。咁所以有啲人問我，我就會酌量講俾你聽。咁啊今次咧亦都有一匹宵夜馬介紹俾大家。咁啊記住一樣嘢，而家啲馬咧變化會好大嘅，臨場落飛啊各方面啊，今日都會改變之前你所諗嘅思維嘅。就算而家你睇電視，邊一個你噏得出名嘅平馬人可以幫得到你，話俾你聽邊隻馬佢嘅狀態肯定係非常之好，又或者落飛嘅情況係非常之準確。咁你同我講，我唔知，明唔明啊？咁啊大致上就咁樣嚇。咁啊所以咧就而家咧都係要靠自己噶啦。咁我當然咧我就揾咗啲器材啊，或者揾咗啲資訊咧，就喺我嚟臨場嘅作出一個評述啦，係咪？咁啊但係咧呢啲係會員先有啦。另外咁啊而家咧就就算會員都好啦，都去到即係最後尾5分鐘，其實你報道完之後3、2分鐘嘅變化都好多嘅，所以呢方面嘅嘢咧就一定要即係大家盡量去強化自己嘅科技啦，係咪？因為而家我哋唔可以揾咗馬經睇下就可以知得到嗰啲馬匹嗰個真實嘅情況。咁啊而你仲用緊馬經作為跑馬工具嘅同時，你反思下你今年贏定輸，咁就知㗎啦。OK， 今季啦嚇，一匹馬咁咧就叫做長隆區啊。我講咗一樣嘢嘅，以前咧我早3年前咧我就講咗個 terms 叫做6隻馬一條頸，有冇人記得？有冇人記得？記得嗰啲回應下，記得6隻馬一條頸，或者記得6隻馬一條頸。OK， 而家今次咧呢一場咧有一隻7隻馬一條頸，因為其實都係6隻馬一條頸嘅，咁但係第7隻咧都好接近。今日分別有邊6隻馬定7隻馬咧嚇？第一就係廚神啦嚇，用紅色好啲喎。第一就係廚神啦，第二就用威神區啦，第3啊飛雲追，第4啊缺一劍，第5啊可期而遇，第6啊貴麗人生，第7包尾嚇高腳7。咁啊爬到第7咧就係長隆區。咁點解我會講呢一樣嘢咧？通常呢啲咁嘅場次，呢幾隻馬咧係會陸續再有表現，咁明唔明啊？咁而家咧啱啱展開序幕咧就係長隆區啦嚇，阿七哥阿杜婉欣跑嘅，咁咧就大家都係非常之接近，咁啊爭啲係一條頸啦，3/4啦嚇，一個3/4馬位就有7隻馬喺度啦。OK， 咁啊你見得到咧就呢一場馬嗰啲末段咧都好犀利嘅喎，你嚟睇睇呢場咧，即係可以即係啟發到咧就好多嘅賽前。即係利用呢一啲數據時速嘅數據揾到嘅一啲比較末段比較勁嘅馬啦。第一嗱，佢嘅長隆區啦嚇，長隆區咧睇下長隆區先啦，1167，哎呀11671170，咁啊即係話咧末段係快0.03秒，記住喎，慢不足啊！即係嗱，佢係正㗎，慢不足0.3秒咧，0.3秒，哇！個0.3好難睇啊！慢不足0.3秒已經係勁啊嚇！咁啊呢一個咧就慢0.07啦，呢
一個咧就慢，第四個慢0.1幾啦嚇，呢個咧就慢，呢個咧就快0.06嚇，呢個咧就快0.03嘅。但係咧呢個末段咧佢2.36咧，2.36咧唔係2.37咧，其實咧就屬於嗱，你睇翻呢個末段啦，嗱睇翻呢4隻先，佢咧係最快嘅。咁啊再推翻上前睇，係慢過頭嗰2隻嘅啫。咁頭嗰2隻佢贏咗啦，係咪？好啦，咁呢場咧就係好強嘅7隻馬嚟嘅。咁啊以前咧就講過6隻馬一條頸，就6隻馬一條頸過終點啦。咁呢度咧相差無幾。咁呢7隻馬將來咧就係我哋短期內唔用賠率，淨係用呢一個時速去揾到嘅7匹嘅呢一個賽前可以預期會下一仗跑得好嘅馬，當然要配合翻佢個操練啦，係咪？嗱，記住咯，喺呢7隻你哋記住。咁我會提你嘅，佢哋出賽我會提你嘅。即係如果佢得的話啦，佢唔得嘅，佢缺貨啊、發燒啊咁啊，暴斃啊，咁我講唔到俾你聽噶嘛，係咪？好啦，咁而家長隆區咧就係跟住咧就再出啦。咁咧咁啊，你都知道長隆區咧就係以前馬王嘅馬主噶啦嚇，係佳龍區嚇。咁啊睇翻長隆區嘅操練嚇，嗱，佢輸咗之後，杜遠恩咁啊，杜遠恩冇得跑啦嚇，你當杜遠恩唔跑啦嚇，咁啊重發操嚇。好啦，一早就翻返落嚟先，記住佢係一早翻返落嚟先，佢落嚟仲落閘，記住如果喺我寫少少嘢，如果喺從化一早翻嚟香港，而且翻嚟香港之後咧，仲做閘或者落草地，即係總之閘咧就會分就會分草閘啊、柏閘啊、同埋即係直頭試閘啦嚇。咁呢啲馬咧，你記住寫低佢，即係正常嘅情況之下咧，一定去嘅。OK，咁啊講咗俾你聽啦喎嚇，咁我只能夠講到呢啲嘅啫。臨場嘅賠率我就唔知啦。呢隻馬我係賭唔到 win pay 嘅，因為佢一定唔超過10倍噶嘛。記住阿言贏8天，而家咧就揀飲擇食。我孤寒啊，我唔想賭咁大，我買細啲啊嘛，買10倍以上嘅嚇都會細啲噶嘛，嗬，就係咁咯嚇。咁啊，但係可以俾大家啦。呢隻亦都係Q 啊2重彩、3重彩、4重彩其中一匹嘅馬嚟嘅嚇。咁啊，今次佢咧就賽前咧仲落咗草地揾阿紀仁安同佢咧就係跳咗一課草閘嘅。OK 嚇，咁啊今次佢嗰個操練咧係非常之認真嘅嚇。咁啊，咁再睇翻咧嚇，今次佢僥倖地咧排到2檔喎，其實就縮住嚟跑啊幾好跑嘅。咁啊呢匹馬咧，其實佢個時間咧都好㗎。1分9秒56，咁咧就快過前邊1分9秒65，咁佢又快過喂，即係起碼1分9秒幾啦，咁啊快過呢啲1分9秒8啊，咁啊呢啲一樣啦嚇，快過呢啲嚇，咁咧就快過前邊嗰啲馬嘅。OK，咁啊所以咧今次咧呢匹馬咧就喺嗰個形勢上邊咧都非常之好，同埋咧上一次咧阿杜遠恩咧咁啊奶地嘢啊，即係大家過門都係客啦嚇，咁啊客氣啲，咁你可以睇得翻佢上一次就有啲賽後報告喎，佢咧就話嗱，阿馬太，你提醒下你末段嘅騎法，雖然影響唔到名次，但係無論如何其實有影響嘅，無論如何都要提醒佢。有責任確保坐騎咧就要確保全力催策，全力催策，即係話佢未盡全力啦嚇，即係確保佢全力啊嘛，即係今次未盡全力啦，未盡全力㗎。
其實呢次好客氣㗎啦，阿馬太，你過嚟罰你停賽就唔好意思，因為我哋諗住你俾油王炒咗魷魚咁慘，我都想請你呢個女人仔下一季過嚟跑㗎嘛，明唔明啊？你唔好令我失望啦，明唔明啊？呢一樣嘢呢，即係如果以中國嘅古代嘅兵法嚟講呢，就叫既簡流刀。既簡流刀，你哋去 check 下啦嚇，因為呢個係賽馬節目嚟嘅嚇。咁啊，所以呢，咁啊，今次就阿杜婉欣嚇，咁啊，你唔好跑住啦嚇，就揾個人嚟到接一接啦。嗱，其實一早諗住飛佢噶咯喎，幾人安士咗噶咯喎。OK 嚇，所以今次呢，呢匹馬呢係會全力搏殺嘅。OK 嚇。咁啊，亦都收到風啦，咁啊收到風先講㗎嚇。咁啊，所以咧今次就記住呢隻馬係以前嘅6隻馬一條頸，今次咧就7隻馬一條頸第一匹馬。咁睇下呢7隻馬會唔會之後就會交到非常之好嘅成績，喺能夠賽前喺未有賠率嘅情況之下咧，可以睇得到啦，好唔好？如果要入會53002997回密碼88，咁咧記住。如果你話咁啊要隻早餐啦，早餐我而家我當垃圾㗎啦，即係點解咧？因為太過早嘅資訊咧，我就叫垃圾資訊。但係咧都係人哋俾我好心俾我嘅，咁我攞咗佢，因為我都唔買咯，我真係唔買㗎，我唔買熱門馬㗎嘛。而家我講咗好多轉啦，咁我咪俾你買咯。咁啊上一次嗰隻都贏咗嘅 ，OK。但係上一次咧我就賭咗跑第二嗰隻嘅嚇，嗰隻納德唔知乜嘢啦 ，OK。係咁多啦，好嘛？咁大致上冇乜特別，咁祝各位好運，拜拜。